好，又嚟到我哋好酒推薦系列，今次一次過講3款酒，都係來自 Springbank， 冇 Hazelburn。OK， 咁啊，今次咧有一支舊嘢，有2支新嘢。我哋先由舊講到新好冇？舊嘅呢支咧係一支業主桶嚟嘅，21年，咁啊1991年嘅時候蒸餾波本桶嚟嘅，哇，好鬼清嘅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啦，咁點解有業主桶呢樣嘢啊？嗱，當年嘅時候咧，威士忌真係唔係咁好賣嘅，酒廠好多時就會去揾啲愛好者，即係做呢一行嘅人啦，喂，不如你買啲桶啦，咁樣你買啲啦，平嘅，去到大概10年打後咧就陸續裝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個價翻上去，你覺得依家如果去買桶擺佢20年以後，又會唔會好似依家咁升咁多咧？我唔知啊。回歸呢支酒53.6度，好唔好飲咧？咁我梗係飲過啦。我上次啊去食牛河嗰陣時帶埋去噶嘛，哇，不得了呢支酒，好靚啊！擺咁多年，真係唔一樣啲味。我好中意咧，嗰個雲頂佢有浸咧，好似嗰啲肥皂味咁嘅。佢同波摩有啲唔一樣喎，一個好明顯感覺就係來自於佢嘅嗰個泥煤煙燻油。而咧雲頂咧，佢有一定嘅比例係好似係嚟自於科摩啊，即係佢麥芽麥汁嗰度嚟嘅，發酵喎出嚟嘅。哇，好飲啊！呢支酒有陣洗潔精嗰種感覺。嗱，所以同佢講，我啲視頻咧成年人先睇得㗎，知唔知啊？啲未成年嘅大撚鑊我睇撚完，媽咪我又要飲洗潔精咁啊，撲街啊！成年人限定下，嗱，呢支有洗潔精味係幾好飲嘅 ，OK。好，咁啊，另外2支啦，咁啊直接講啦，2支都係手填瓶。如果去酒廠買最好嘅手信就買呢種啦，係啦，手填瓶啦，你見上面仲有埋名嘅，咁就嗰條友去到買都唔寫翻自己嘅姓啊。2支都係25年嘅，一支係11月，一支12月，咁咧度數爭0.2度嘅啫，一支係58.4，一支58.6。記唔記得上次我講過小貓問咗大家嘅問題，究竟 Handfill 係唔係單桶？單桶咧，顧名思義啦，喺個桶嗰度裝出嚟啦。好多時 Handfill 你入到酒廠嗰個，我哋叫做 Visitor Center 啦嚇，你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佢有個桶嘅，上面咧打咗一嚿槍咁嘅嘢嘅，一打落去咧，佢就會入700毫升嘅酒上面，之後你捽個樽過去，佢啲嗰700毫升嘅酒咧就會跌翻落嚟呢度咁樣嘅。OK， 喺咁嘅情況底下，你諗下嗰個桶會唔會喐啊？嗱，其實係唔會喐嘅，係賣完佢咪再 fill 下一桶嘅酒入去咯。所以嚴格嚟講，佢唔算係單桶。咁當然你話咁都唔算單桶，我就喺個桶度打到嚟嘅喎，你係要咁講可以嘅。所以點解 Handfill 好多時候都唔會寫桶型咧？都唔知點答你好。你呢支有冇唔同咧？11月份呢支比12月份好飲啲，佢開咗啊！啱啱個桶度打出嚟之後咧，好 fresh 啊！佢嘅酒精咧好似完全未透到氣未醒啊！想唔想試啊？分享瓶好似仲有少少喎，不如你又買個自己翻嚟自己試下啦，好嘛？好玩㗎！下次有咩好酒再同你分享，拜拜。